Hello，大家好，我係潘師傅，今日繼續同大家講下奇門遁甲終身局。如果你問我奇門遁甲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體系。咁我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佢唔係淨係傳統地做預測咁簡單，佢當中包含咗好多嘢。我哋一啲叫運籌佈局啦，即係好似一啲做化解你近排嘅舉例，點解揾唔到工作啦？化解點樣可以令對方回心轉意啦？有啲化解係點樣同呢個生意合作夥伴去搞得掂依單嘢啦？甚至乎係點樣追翻啲土債啦？即係叫人還錢啦，或者官司上面嘅化解啦，甚至乎病嘅化解。咁呢一個我哋叫做運籌帷幄、運籌佈局。咁啊，另外一款咧就係奇門，當然有好多唔同嘅東西咧，有一啲叫法術奇門、法奇門，我比較高深啲。就係點樣借助宇宙嘅能量去幫助自己啦。咁啊，大家最常見嘅可能就係仲有一啲我哋叫做奇門嘅擇吉日啦，或者喺我嘅玄學世界裏邊叫做奇門出行納吉，就係揀下一啲時間喺邊個方位出行啦，揀下邊一啲日子時間係有利你去做一啲求財啦，甚至乎求事業啦，或者係求貴人嘅活動啦。咁呢一啲就叫奇門裏邊嘅出行納吉。咁所以奇門遁甲係好大嘅一個範疇，好多唔同嘅模型嘅，甚至乎你問我哋有一啲即係我自己學院裏邊有啲深啲嘅叫奇門嘅陣法啦，去擺陣去解決一啲問題啦，係比較高深啲，甚至乎奇門係可以穿易經啦，去穿六爻啦，去做一啲更深入嘅分析啦。好多嘅，因為奇門遁甲喺你可以當係一個古代嘅一個可以串聯唔同玄學體系嘅一個中央處理器啦。咁啊，另外奇門遁甲當中有一個叫做奇門終身局啦，佢會好類似我哋之前講過嘅八字，甚至乎紫微斗數。我唔敢講話邊個好邊個唔好，不過我嘗試話俾大家知，奇門終身局有啲咩特別之處，而八字同埋紫微斗數未必 100% 可以俾到你嘅。OK， 首先奇門嘅終身局即係都係講你條命運啦，甚至乎亦都係可以講大運嘅。奇門終身局裏邊係有佢嘅大運嘅年歲，即係好似八字咁，每10年一處大運，幾時行好運，幾時行事業運，幾時行愛情運。奇門遁甲裏邊一樣有呢啲大運年歲，甚至乎奇門遁甲都會有流年嘅。OK， 不過大家嘅表達方式唔同，奇門遁甲嘅終身局係用奇門，即係好似嗰個9宮格咁樣嚇，即係9宮格去俾你睇，八字就8隻字。OK， 咁啊，另外一個特異之處就係奇門遁甲本身佢嘅內容都比較豐富啲，佢終身局裏邊有我哋叫天干啦、十神啦、九星啦，好多符號喺晒入邊，同埋落喺唔同嘅宮位啦。咁呢一啲符號就豐富咗成個理解同埋閱讀嘅能力，因為你唔需要估啊，嗰個字寫住舉例天沖星，咁大家只要知道咩叫天沖星就 exactly 就係咁樣噶啦，唔需要太多估計。亦都冇咁多代表性嘅隱喻，因為相反地八字可能你會覺得哇，十神裏邊呢一個亥字或者呢個子字代表乜嘢呢？又水又盛，咁啊原來喺唔同人裏邊又水又代表好定唔好呢？咁跟住原來咧亥咧就係譬如原來有啲會合刑沖啦，原來有一個叫十神啦，亥原來喺我度咧就係正官，喺你嗰度咧就係偏財，好多唔同代表性。當然係都好好用，但係問題你就要把握得好精警，因為佢只係用8個字，甚至乎加埋一啲大運流年多啲字，不過都係嗰10個天干同12組字去演繹所有嘢，變咗你要 base on呢一堆字去演繹好多，去分析好多，去理解好多。相對你要可能真係要識一啲八字先至識得講出嚟。咁當然啦，坊間好多人話，我屬蛇，我屬牛啊，今年點啊？我係咪火多啊、水多？呢啲好片面嘅嘢啦。當然，我冇話一定錯，不過唔可以代表性嘅嘢咯。你就咁知你火多啊，咁我今年啊大火年就小心，咁幫唔到你幾多呢啲？哇！我屬水啊，就唔好行埋水邊呢啲。呢啲其實真係好片面嘅嘢，唔係真係好幫到你人生，唔係好幫到點解嗰次你見唔成份工，或者點解你成日見工都衰，或者點解你成日喺公司有少人搞你？唔係因為你屬水，成日行咗去海邊就會咁樣咯。咁大家要理解清楚呢樣嘢咁啊，所以
當你知道呢啲嘢嘅時候，奇門俾咗你嘅恰就係好多符號啊。因為我頭先講過啦，奇門裏邊有好多唔同嘅組合，有天干啦，有十神啦，有八門啦，有九星，變咗起碼都有4組唔同嘅 units 啊，我哋叫做有4組唔同嘅組合，每個組合有9個，即係4、9、36，起碼有36組唔同符號喺度蹦巴喺度串連，再加上有埋啲東南西北嘅方位，咁變咗係好多內容已經係呈現咗喺你眼前。當我哋去睇嘅時候，比較活靈活現知道。舉個例子，呢個人佢嘅命裏邊坐住天蓬星，你就知佢一定天蓬星係代表咩，唔使疑惑噶啦，啱唔啱啊？亦都唔會坐咗第2粒星喺度。反之，八字裏邊好多時，喂，究竟呢個人係屬咩啊？屬咩？你都已經論一大段。又或者佢個十神係乜嘢？佢係正官啊，定七殺啊，定偏財？哦，因為嗰個位坐得唔正咧，佢係偏財，唔係七殺嘅。即係好多呢啲咁嘅論嘅方法。但係奇門好簡單㗎，你個命宮喺邊度？哦，冇錯啦，係喺南方㗎啦。咁嗰粒星即係坐住嗰粒九星，係今次嗰天蓬星喎，寫到明係個蓬字喎，唔會錯㗎咯喎，唔會又話哦，因為你坐咗喺度咧，第2粒星咧又坐喺嗰度，又或者呢個咧就坐一半，唔會有呢啲嘢㗎。Exactly 嗰個宮位坐住啲乜嘢就係乜嘢咯。你個八門哦，原來係雙門，咁雙門就係咁樣咯。原來雙門就係中意嗌交啊，中意刺激嘢咯。舉例就係咁樣，咁所以奇門遁甲嘅世界裏邊睇終身局係比較多符號，而呢啲符號係冇咁多隱喻，好直讀。八門，假設你坐住個八門係新門嚟嘅，哇，咁新門即係生氣勃勃咯，個人比較開心，好直接嘅去解讀啊。變咗呢個係比較多符號，但係同時間當你認識咗啲符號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好有趣味，因為佢 exactly 喺晒嗰個宮位就解決你形容緊你嘅問題，唔使講多。甚至乎形容你啦、你阿媽啦、你阿女啦都可以睇晒。咁所以奇門遁甲嘅終身局係有呢個特別之處。第二最緊要嗰樣嘢就係奇門遁甲終身局裏邊，原來當我哋一個素人都好容易可以分析到點解，因為頭先講過啦，佢要睇嘅嘢冇咁多隱喻，冇咁多回合刑沖，有咩合化等等啊，有咩月令啊嗰啲，即係你要好多基礎技巧先會做到一個算命，甚至乎睇流年。當然啦，都係嗰句，如果你話我屬水啊，今年蛇年乜乜嗰啲就好片面，唔係一個真正嘅幫到你嘅一個算命方法。OK， 咁啊，如果你話喂咁，如果真係要幫到你自己有少少 solid 嘅 information， 可能係一個奇門嘅終身局，你會容易啲睇，因為你只要肯花時間認識晒嗰一堆符號，然之後睇一啲我哋教你哋嘅宮位同宮位之間嘅一啲生剋制化關係，咁啊搞掂咗噶啦，搞掂咗噶啦。最緊要當然啦，奇門遁甲嘅終身局有幾多內容，可以有好多嘅。咁當然睇你攞咗個咩盤啦。咁如果我嘅終身局命盤，當然我就將所有嘅我嘅精華啦、formula 啦，應該要有嘅嘢就喺個盤度顯示晒，變咗你亦都唔需要去排盤，唔需要諗，唔需要理解。你嘅終身局一生人只有一個嘅啫嘛，你一開咗出嚟，成世就係拿住嗰個嚟研究咯。咁所以比較直白啲同埋簡單啲咯。最緊要我諗第三樣嘢就係終身局，奇門終身局係比較容易揾到化解嘅方法。咩叫化解方法？佢會睇到你原來你條命個工作運係好差嘅，一路都係因為咁樣，所以成日屢遇人不淑，尤其是某啲年份會特別差啲，某啲大運係唔好嘅。講咗出嚟好容易睇到嘅啫。咁但係你會問我咁點啊？咁有咩辦法啊？咁我哋以前用八字啦，甚至乎紫微斗數，相對辦法比較冇咁多，同埋你要熟悉好多嘢先至做到。咁但係奇門遁甲直白啲嘅。當有呢個咁嘅問題啊，奇門遁甲原來可以通過一啲佈局、一啲調解去幫助你，令你嘅事業好啲。尤其是喺某啲關鍵時間點、關鍵年份。又或者，喂，點解原來我感情事成日都咁差？原來奇門終身局一睇咗，係咁樣喎。因為你個終身局裏邊話俾你知，你個感情宮係差。咁有冇解決辦法啊？師傅成日都會問，大家都係。咁啊，一定會有。奇門遁甲裏邊容易啲嘅，因為睇咗有啲圖像，我哋知道用咩 solution 去解決。所以呢個就係可以解決到一啲
與生俱來嘅一啲命局裏邊嘅問題。如果用奇門終身局去解，會比較容易啲去解。咁當然啦，大家會問我，使唔使識咗八字算命先再識呢個奇門終身局啊？唔需要啊，兩樣嘢嚟㗎，兩樣嘢嚟㗎，千祈唔好將佢混為一談。當然，我叻啲嘅學生，甚至乎我教過嘅人當中，我會將奇門穿八字。不過你真係要有兩邊嘅根底，你先可以穿到咯。如果你話我係一個八字嚟嘅，咁你直接學一個奇門終身局就容易啲，唔好再諗八字嘅嘢住啦，得唔得？先直接學咗一個奇門終身局，睇晒所有符號，點樣化解一啲與生俱來嘅，譬如長期病患啦，點解成日揾唔到錢啦？點解成日漏財啦？因為呢啲嘢好直接嘅，解決咗呢啲先。OK， 咁啊呢個就唔係淨係課流年。咁直頭係課你成條命嘅，咁所以奇門終身局有呢個好處。點解我會用多啲？因為呢一樣嘢會比傳統八字同埋紫微斗數加添咗一啲內容喺度，而令件事情更活靈活現，同埋最主要係有佈局、有 solution， 迎合翻奇門本身有嘅一個最大嘅優點。OK。好啦，咁啊，大家如果又想知多啲嘅，咁我哋下一集再可以分享多少少俾大家關於呢個奇門終身局。